好啦，嚟到呢部分咧，我哋就請嚟香港嘅朋友仔啦，同埋一間咧係老字號嘅公司嚟嘅喎。呢個名咧，不如交俾你啦嚇，呢位先生問一問我哋問題先啦嚇。有啲問題想問我哋喎。唔好咁講。Hello，大家好。咁我哋公司咧就係無限極公司啦嚇。咁其實咧喺介紹呢個無限極公司之前咧，首先咧點解我會問兩位嘅問題咧？就係大家有冇聽過李錦記公司咧？我知，李錦記蠔油嘛。係啦，哎呀，非常之犀利啦，就係蠔油豉油嗰方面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李錦記公司咧，其實咧就係蠔油豉油，即係李錦記嘅公司嘅一個集團裡面旗下嘅一個公司嚟嘅。係啦，咁大家知道就係我哋蠔油豉油啦。咁但係咧，佢喺92年咧，佢就我哋公司有一個好特別嘅精神，就係一個永遠創業。佢唔係想固守淨係做蠔油豉油，你都發覺原來有好多唔同產品。咁佢92年咧，突然間覺得，我哋覺得健康呢樣嘢好緊要喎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就92年就創立咗呢個無限極公司。咁就將我哋嘅健康嘅理念咧，就想大家都擁有嚇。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主要嘅地方啦。咁然後第二樣嘢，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公司有一個理念咧，就係講到除咗弘揚中華嘅優秀養生文化之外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原來咧其實大家病咧唔係淨係得可能食出嚟，原來同個情緒有啲關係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公司咧其實除咗同呢個哈佛啊、劍橋大學咧有合作咧，係有一個叫做健康與快樂嘅研究所研究下其實健康快樂係咪會影響到健康嘅咧？sorry， 快樂會影響到健康呢件事咧？咁其實咧公司係非常之有實力嘅。係啦，咁樣啦。哇，喺好遠啊！即係你蠔油豉油，跟住咧，即係就算點樣嗰條 road 咧，嗰條路應該係跟住蠔油豉油一路，就算有咩創新，你都會係跟住嗰條路。但係你係去咗另一條賽道喎。冇錯。咁咧就係你前邊呢一啲同快樂健康 cross over 一齊嘅產品。係啦，冇錯啦。唔怪之咁開心啦。多謝你先。係啦，即係我都希望大家都一齊啊。點解咧咁有實力嘅公司會走咗另一條賽道，研發咗呢一啲嘅產品？係啊，因為其實公司都非常之好地希望即係將一啲健康，即係除咗食品嘅味道係好好啦，即係李錦記嘅已經係上到太空都有啦，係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其實我哋嘅保健食品都希望大家都可以體驗到嚇。咁我哋不如先由啲簡單開始先啦嚇。我哋先由啲益生菌開始講起先好。咁我哋公司咧特別嘅地方係乜嘢？係啦，呢個益生菌嚇。係啦，咁我哋公司嘅特別嘅地方咧，並唔係純粹中草本。中草本好周街都係啦嚇，即係周圍都買到。佢係中草本之餘，仲會加埋西方嘅科技擺埋落去。中西合璧。冇錯啦，咁先係獨特嘅產品嚇，唔會係純粹係話我淨係周街落街執藥都做到啦。係啊，咁我呢個咧，除咗益生菌之外啦嚇，之外仲有加埋咗呢個山楂啦，同埋呢個山藥啊。如果可能大家有少少中醫嘅背景，都會了解到山楂同中藥咧，山楂同呢個山藥咧，其實主要係針對翻脾胃。係啦，咁都係幫助你消化啦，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嘅腸道吸收㗎。你咁樣講完，好想伸條脷同埋俾隻手你打埋。轉個頭係，我哋過嚟有攤位幫你。我咧，你講完之後咧，我覺得好正，因為咧佢嗰個有一個膳食纖維，仲有500億嘅 CFU 活菌啊！益生菌咧，其實大人細路都好需要食㗎。係啊，冇錯啊，所以其實你真係好好嘅，即係幫我睇埋個內容啊。係即係其實呢個產品咧，裡面咧嘅益生菌其實係可以幫到大家排便啦，或者可能腸道啦，甚至脾胃都幫助到。咁所以呢個產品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產品嚟嘅。係啦，咁趁機都講多一個產品啦嚇。呢個產品就係我哋嘅常恩惠嚇。常恩惠咧，其實我哋公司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攞咗一個古方。係點古方法咧？呢個咧就係宋朝嘅古方，叫心靈白術散。係人參白術啊，係咪聽得出啊？係咪？好啦，咁其實咧佢裡面黨參係啦，咁佢裡面嘅成分擺咗落去之後咧，就令到咧其實咧坊間比較少一啲產品咧係針對脾胃方面嘅，係啦，咁主要針對咧都係可能其他地方啦，咁針對嘅脾胃就係呢個產品啦，咁而佢裡面咧就除咗基本嘅心靈白術散，就係頭先講保護脾胃嘅胃黏膜等等呢部分，令到你脾胃更加好咧，其實
如果貪靚嘅女士咧，可能我哋澳門又好啦，香港又好，其實比較容易濕氣重。係咪可以？係咪可以？可以幫手排濕。係啊，我已經準備好㗎啦，你可以飲㗎。好多支啊！係啊，大家裏面有60支嘅，係啦。咁夠2個月咯，一個月到啦，一日飲一兩支嘅，係一兩支嘅。早晚飲。係啊。如果唔介意，亦都可以即場可以體驗下嘅。哇！係兩位，係兩位。咁我哋一路體驗一路話俾我哋聽，因為我哋時間唔係好多㗎啦。係。嗱，介紹埋個膠囊先啦，不如。係啊，介紹埋膠囊。先講埋呢度先，好啊，講唔晒膠囊唔緊要嚇。咁我哋係啦，咁啊上一位啦，咁啊除咗頭先講到中方嘅呢個心靈白術產之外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佢裡面仲加埋一啲西方嘅科技嚇，令到咧佢係加咗呢個相聚嘅sorry。係，你兩位好開心咁去飲緊係咪？OK， 係啦，慢慢講，我哋慢慢飲啊。哎呀，真係好啦，你對我。係啦，咁佢即係加咗呢個雙低聚糖啦，即係除咗基本令到脾胃好啲之外咧，其實亦都幫助腸道好啲。係唔好飲嘅，係唔好飲嘅。還好嘅，佢係菇味，係亦都唔難飲。即係保健咧就未必需要話好飲。還好嘅，還好嘅。甘甜甜咯，係甘甜甜還好嘅，係啦，即係其實即係苦口良藥啦，但係其實我都飲晒。我都飲晒，其實唔係好大支。唔係好大支，係啦，我哋甚至可以飲多啲都冇問題。我想問咧，我飲咗呢個之後咧，我今晚係會好瞓啲啊，腸道好啲啊，定係點樣？基本會排便好啲。如果甚至咧可能話你再飲多少少咧，今晚可能連水腫都冇埋。哎呀，係啊，即刻要飲啦，係咪啊？最緊要聽日唔好水腫啊，夜晚水腫緊要。係啦，佢幫你唔水腫嘅。好，由於時間關係，就拎翻屋企啦。係啊，即係咁樣得唔得咧？係啦，要去邊個揾你咧？因為即係1個月量唔夠噶嘛，係咪？要唔消水腫？一聽到呢句説話，就係要1個月1年量啊嘛，要買12盒噶嘛。去邊個點位揾你啊？我哋去 A20係 A 唔係 sorry I27 呢個點位係啦 I27呢個點位。咁啊，希望咧喺呢個仲有2日嘅時間啦，對接多啲項目啦，我哋喺澳門都可以見到啦。好，多見面。大博企見到又如何咧？好，非常之好，多謝你，多謝你。OK，唔該晒。好，唔該晒，thank you。